today is 4th of June, Saturday. Okay. Okay. What is inside this box? Yeah. That
What call this one? Just settling first lah. So maybe I didn't check my message earlier. 我有飛機飛過。跟我都半年都四副啦。好啦，呢度整啊，嗰度我爛咗咁多年幾可以整啲㗎嘛？而家你食晒咯。你又食嘢冇？你喺個攞翻去用啊！係啊，嚟啫，一人一個。唔係呢個知佢識呢個係嗰個內四海親，你有冇？嗰個亭啊，四海親誒發得下低嗰度有9塊地全部買晒，四海親係 family 嘅。你前面呢度咧，呢啲全部啱先嗰個單 3D 啊，啱喺度，跟住 Pavilion 又喺度，仲有邊個啊 ？Vivo 又喺度，仲有咩啊？邊個啊？買唔起啊！買個 N 咯，N 咯就俾你睇咗 N 咯，就我睇咗 N 咯。買個 N 就燒咗個骨。Pavilion 呢個咧係邊個啊？我交代阿健咗㗎啦，豬肉骨咧喺花園嗰度做肥料。睇呢個呢度咧，呢個係 after cremation 佢哋買一個 double 嘅喺度，有冇 double 塊地啊？呢個係 N 嘅， N 嘅，呢個 H 嘅 N 嘅，即係攞呢個，所以呢個位好細嘅咯。嗰個咯，呢啲都70幾千啊個位。格登嗰度唔使錢嘅喺度，我嘅屋企格登唔使錢嘅，咁攞嚟做肥料搞掂。下次你搬走咗咧？屋企唔可以制呢啲嘢，好少呢啲啊！呢個係新加坡人。Pavilion 嗰個又喺度，個 Pavilion 嘅 father 又喺度 ，Paris 喺度。Pavilion 嗰啲有到呢嗰個 Paris 喺度。219 where we climb the。有到呢咯，YTL Francisco 嘅 Paris。219 when we climb the pinnacles Mulu Cave his brother died there 嘛 ，the Mulu Cave 仲有學幾歲？Desmond Lim 嘅 brother 9歲咯。嚇？9歲。你講嗰陣咩52歲啫？呢個有好難買到機吧？嗱，有知咩？知嗱前面嗰度。呢個姓知人咧，嗰個塔嗰度啊，馬仔幫佢做工啊嘛，喺嗰個時候計。係啊，知永華，知咩華？馬仔時幫佢洗個嗰個 club 喺嗰個時尚街嘛，係咪講知永華？咁我走咗落去咯。開3年啫，呢間嘢開3年就走咗。咁係姓哥其實40,000。俾我發得買得幫買個double 20幾千好平啊。On the ground Now on the ground 都揾得到。呢個係做一個風水 feature 嘅，feature 嘅，個知名位喺度咯。It's the best owner 咯，佢喺山有山靠山位咯，喺後面有山靠位個知名位咯。owner 最靚嘅位喺嗰度。呢啲 call 就係呢啲係咩？嗰啲 N 嗰啲位係喺個塔嗰度係冇？有塔有地嘅。所以40,000蚊係有地咯。40,000係有地咯。嚇！我就嗰個俾你睇個地咯，嗰隻即係兩打波嘅咯。40,000嗰隻，啱開啫。打波嘅80,000喎。70幾。啊。70 everything included with the marble everything。你愛 N 又你愛 N。你可以 burn already then own。你愛點樣？你愛燒啊？係咩啊？放到到時唔知邊個啦。你啲 Australia 買嘅地平啲。係啊，construction cost 靚啊！construction cost 靚數乜？呢個好靚嘅個風水幾靚。你唔愛翻嚟咪喺嗰度咯？因為開個新地，就係嗰個新地100幾千咯。新地係拉尾嗰度。拉尾嗰度100幾千，即係去睇個新地咯，係風水地咯。Face West， 我睇到唔係好風水喎。呢個被畫落去，深咗落去，我就覺得唔係好靚。呢仲靚，嗰個係畫咗落去，有冇？佢沉咗落去啊！對面嗰個唔係佢嘅山嚟喎，係喺一座大嘢未阻住風水。嗱，呢啲塔咪咁樣擠咯，呢啲未得擠一個渣喺度咯。呢啲位咧就平啲咯。呢啲位都係20千嘅。響幾多個就玩下都係20千啫嘛。玩得冇咁靚，呢個大風嗰位幾幅位。你玩得有個塔，我帶發咗去睇嘅時，行到嗰個好窄，即係想揾個地，去到嗰度好窄，嗰個經條大龍咁喺度，風水係放嗰個好。唔係嗰個就玩得喺有灣馬車嘅啫。唔係10蚊嘢，我都係睇10蚊嘢。嗰個就玩得喺有灣馬車都係20幾千嘅。窄條路啫嘛，到咗度靚啊！所以改而家條family 嚇，唔係睇好多 sales guy office。